好，第23題啦，咁呢題就做得麻麻地啦，其實就難度就唔係真係好大嘅啫。我哋睇下佢講咩咯喎。嗱，佢就話 BC 咧就係除翻呢個 AD 啦，究竟等於乜嘢？咁當然我哋望下咧，BC 同埋 AD 佢係喺兩個三角裏邊嘅。BC 咧就係根據呢個三角嘅其中一條邊啦。咁而 AD 就係呢個大三角嘅其中一條邊啦。咁所以我哋比較合理嘅諗法就係咧，我哋要揾一啲共通人去到咧穿過呢兩個三角都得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嗰個共通人就係呢個 CD 啦。喺細呢個三角，佢擁有 CD 呢一條邊嘅；大呢個三角，其實佢都擁有 CD 呢條邊噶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就係一個中間人咧，去到串連兩個三角咯。嗱，我就俾個名佢先，我叫呢個叫做 X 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根據細三角，其實我可以列到資料嘅。咁我哋就根據 tangent 啦嚇。咁所以咧 tangent 呢個 phi 咧，其實就係對除鄰嚟啦 BC。嗱，咁我就將個中間人做翻 subject 先。咁所以 X 咧，其實就係 BC tangent phi 嚟嘅。嗱，跟住啦，就到個大三角咯。咁大三角就用 sin 咯，對於呢個大三角。咁咧 sin theta 啦，sin theta 咧就會係對除斜啊嘛 AD。咁我又轉翻個中間人做 subject 先。咁所以 x 咧其實就係 AD sin theta 嚟嘅。好啦，咁你望一望啦，嗱，大家都係 x 嚟噶嘛。咁即係話咧，左邊呢個部分其實就會相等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列到一條式啦，就係 BC tangent phi 咧，其實就會等於 AD sin theta 嘅。咁佢問緊嘅問題就係問 BC over AD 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將個 BC 保留，將個 AD 調過去變除。咁呢邊咧 sin theta 保留啦，就將個 tangent phi 調過去變除。咁所以馬上就會做到答案咧，其實就係 A 嚟嘅啫。